今朝早我先至聽到一個，即係唔知係馬來西亞或者係中國嘅，或者係新加坡嘅博主，即係嗰啲做 YouTube 嘅。係，如果嗰陣時我真係用咗咪哥嚟講我，真係用咪哥嚟講我，Nokia 會唔會改變呢？變到更好咧？依家都仲有 Nokia 咧。我 keep 住咁多 Nokia 嗬，Nokia 其實係一間，你講係做係，即係你睇佢第一架，因為我唔知係咪第一架，應該係唔係？應該係第一架用呢個，靚喎 ，actually very beautiful 啊，好靚啊！Hey, hello. Keep going, ma. The screen. You go three. Stupid. No yet perfect. Say no yet perfect lah every time, ma. Insta. Hey, hello. This one use Insta lah to do the recording.如果我真係咁多年我綿綿不絕咁多年以嚟我靚我，你講靚我真係Nokia真係好嘢，我同你講係佢冇咗依家。其實啊，如果係我哋呢啲嘢，其實我都唔係屬於Nokia 嘅年輕嗰陣時啦嚇，唔係買Nokia嘅嚟，係買Edison 嘅有 T10、T18、T28、T36、T36、T39、R310、R6、R380、R190咩都嚟，冚唪唥都係買唔起，啊！你記得啊？850買唔起。人哋喺面前咯咁樣，冇咁樣嘛，識咩機啫？我唔得爆粗口嘅，靚冇？呢啲款啊，其實咧主要係呢隻嘅，後邊冇咗啦。其實咧碎片啊喺呢度，碎片。Nokia Bravo 真係啊 ，Nokia Bravo 係，我冇用麥克風啊依家，又今日應該落水啊，放唔到咯。你講方便我，依家真係啊，8K 咯，哦，呢隻。8K 啊，8K 0.3 VGA 添啊！哦，呢個問題佢有一個線邊，哎呀，呢啲係我唔知呢個係咩嚟嘅呢個。我尋日翻去我揾到一隻嗰個咩 E90嘅盒咁大。我咁樣嘛，蝕平，我點樣講咁樣？你叫我係咪？靚到爆鏡啊！不過呢個都係好靚㗎，依家係咁樣啊，8K 嚟，可以錄嗰個咩嚟啊？好似我哋電影睇嘅嗰種啊，問題係咁樣啫。依家咁樣唔係轉嚟轉去，
轉嚟轉去，如果有落雨咪一樣係，不過係呢個係轉嚟轉去啦。我講下後尾啊，再講一句説話係落機咯，吹啊！我唔知呢靚喎，靚180先靚嘅。8K 嚟嘅，8K 呢個30年都嚟嘅呢個8K 啊我驚佢跌啊！哎呦，麥克風，DJ 麥克風，咪mini好嘢你知冇？拼皮嘅嚟，係啦。我都同你講啊，落水啊，冇沙啦，哇好滑，好滑。真係遊下一條街啊，大佬！你一個費多幾多就好，拉麵條線嘅有冇搞錯？其實每個窗口都需要。Adiano ya ba como manto ya bebe mo dai brown. Di pa pa. Ai eu passo ya ko je. Dia.
Ai toa ai. Hello. Hello. Hey, hey.我房听到了。$10.同我冇事，你有冇搞錯喂？死！咩電話嚟嘅呢隻？應該係呢隻啊！同你死過哦！嚟啦！人中也這樣注定當停下來。
你要添加保湿，这样加一个200度到300。